飯啊！咁呢個餅飯咧就嚟到咧就幾靚仔。咁呢個咧就42蚊嘅呢一個飯，咁佢上面咧就係一個太陽蛋啦。最後咧我哋咧食咗幾樣嘢啦，咁我再嗌多個咧就係呢個咖椰多。喂，Hello，大家好，我係 Steven， 今日咧同大家咧就食一個比較平民啲、比較咧即係 local 啲嘅一間嘅餐廳啊！咁今日嚟咗咧就係尖沙咀棉登徑啊！近年咧其實呢條街已經係會轉變好多啦。咁啊，今日咧特登過嚟呢邊。如果大家想知道咧即係香港最 update 嘅項目資訊咧，如果仲未訂嘅，快啲撳下 subscribe 掣啦，同埋睇片俾個 like 啦。今日嚟到咧就見到一間咧叫兩草嘅一間餐廳咧，其實可以講係少少平民美食或者係比較茶餐廳 feel 嘅一間嘅餐廳，跟住咧再上網再睇一睇啦。咁啲人都話：哇！呢間嘢嘅 CP 值咧係好高嘅，用一啲比較平民啲嘅材料啊，做啲幾好食嘅嘢。同埋咧呢間嘢咧，我見個 menu 咧都幾有港式嘅味道嘅，因為咧我喺即係出邊睇緊個 menu 啦，我都見到有啲肉餅飯啊、雙蛋三文治啊、有啲撈麵啊、雞翼麵啊嗰啲咁，即係我哋平時會食到，即係以前我哋香港人咧不嬲食到嘅嘢啦。咁星期五好多人啊，到都咁啊，我就試下坐入嚟呢間餐廳度試下。咁呢間餐廳咧就好細間嘅，咁啊基本上同茶餐廳都冇乜分別㗎啦。咁呢一度咧其實就用 QR code 落單啦，咁啊同埋咧佢嗰啲嘢食咧全部都圍晒喺度咧。你見紅色嗰啲咧就係啦咁啊。咁我哋今日咧就簡單啲嗌幾樣嘢咧就試一試啦，因為都想發掘下一啲咧比較平啲、比較經濟啲嘅餐廳佢哋嘅發揮又係點咯喎咁啊。頭先咧都同經理傾下偈啦，咁佢原來咧就個店名咧叫兩草，其實就係即係我哋香港人啦，即係一草嘢咪即係10蚊啦，即係兩草嘢咪20蚊咯，就係咁即係意思都係主打啲平民美食啊嗰啲咁樣，所以我都今晚咧即係應該都幾抵食㗎咁我就首先咧就嗌咗個薏米水，咁佢都係推薦佢哋話都係自家製薏米水，咁我見佢都幾大杯喎，其實呢啲又真係。幾足料，同埋啲薏米都幾好，咁係有少少檸檬，所以咧就酸酸味味咁呢啲時間咧，即係又熱又悶焗嘅時間咧就最啱啊！好啦，我哋第一樣嘢嚟到咧就係呢個小籠包胡椒湯，咁佢呢一碗咧就細細碗咁啦，你見咁樣嘅，咁裏邊咧就有4個嘅小籠包，咁胡椒湯咧其實一擺落嚟我都聞到嗰個香味，嗰胡椒香味嘅。咁我感覺上咧，佢應該都會幾濃烈嘅。最緊要試下個湯底先。個胡椒味道都算幾衝擊下嘅，都幾勁有呢個胡椒味道。有少少鹹嘅，佢唔似新加坡嗰隻咧，即係比較清爽嗰種胡椒味嘅。佢呢一隻咧係混住少少嘅調味，飲落去咧你會覺得好似係似湯嗰個質地咁啊，即係比較濃郁啲嗰種嘅質地啦，同埋味道嚟嘅呢個。呢個有4粒小籠包咧，即係我感覺好似係好似4粒湯圓，好似一個糖水咧，有4粒湯圓喺裏邊咁。呢個咧，你見到咧，其實佢嗰個小籠包裏邊咧，同正常嘅小籠包係一樣，裏邊都有自己嘅湯汁，就係個豬肉個湯汁。咁所以你咬入口咧，其實咧你都感覺到個裏邊嘅小籠包個湯汁嘅，跟住再混和咗呢一個嘅呢個胡椒湯嗰個味道咧，係幾得意嘅，又有鹹又有辣咁咯，成件事就係胡椒湯咧。其實咧，即係如果你未食嗰個小籠包咧，你即刻飲落去咧，你會覺得幾衝擊幾勁嘅個辣度。但咧，你食完嗰個小籠包咧，你再飲個湯咧，反而咧，我覺得個混和係幾好咯，係幾配合嘅喎，即係出奇地配搭嘅，呢個係 OK 嘅喎。呢度咧咁啊，其中一樣咧，即係頭先咧經理嘅推介咧，我就係呢個肉餅飯啊。咁呢個肉餅飯咧就嚟到咧就幾靚仔。咁呢個咧就42蚊嘅呢一個飯，咁佢上面咧就係一個太陽蛋啦。咁佢真係做到窿邊嘅。咁我呢一款咧就多葱嘅，咁你可以少葱又得。咁同埋咧就佢呢一個飯咧就可以走豬油嘅。咁我咧就都要食得健康啲啦，因為食咁多嘢咁啊。咁所以我都走咗豬油嘅。咁樣同埋佢有一個即係煎肉餅喺度。嗱，呢個肉餅我見到佢表面咧都係脆嘅，即係佢係煎得幾靚嘅。
咁同埋咧，我見佢呢一個咧，我中意佢就係唔會話好多油咯，佢真係幾乾身嘅。你見嗰個肉餅咧係咁啊。另外咧，佢個太陽燈係半熟嘅，即係佢唔係話熟晒咁咯。同埋我哋有一樣嘢中意佢咧，佢就係落個豉油咧都幾多嘅，即係有時佢個豉油咧，我掰開嗰陣時咧，啲豉油都落到底嘅，即係見到。係啱啱好嘅，即係下邊嗰啲米咧，嗰啲飯咧都係有個豉油喺度啦。咁啊，呢個咧真係好 local，即係令我聯想起好似食神嗰個叉燒蛋飯、煎蛋飯咁。話呢個唔錯喎，我啱啱食咧我就撈埋個蛋，因為我係中意打勻個蛋一齊食嘅。個蛋咧就好滑嘅，同埋個蛋香幾重嘅。呢一隻蛋就幾靚喎。米咧就個飯粒好分明，少少煙韌，同埋咧個豉油咧都係幾好，因為佢個味道唔會話太鹹，即係少少嘅鹹味，少少嘅味道咧調一調個味嘅啫。咁呢啲豉油咧就我嚟落去呢啲叉燒飯啊、叉燒蛋飯咧就 perfect 嘅，好港式啊！呢隻味道。佢呢個飯咧特別之處咧，平時我哋一般食咧就係蒸肉餅啊嘛，鹹蛋蒸肉餅啦、梅菜蒸肉餅我哋都即係食過好多啦。佢呢一隻咧就正咧就係有啲唔同，佢就係煎肉餅。咁所以你可以想像到啊，煎肉餅又係香口，冬邊蛋又係香口。再加咧就係個豉油咁樣，咁所以其實成個飯咧，其實佢嘅配搭係幾好味嘅，即係你已經可以想像到個味道係咁。佢就都幾香嘅，同埋咧佢嗰個裏面個質地咧，佢就雖然咧就唔係話好多個材料，咁佢嘅質地係比較有質感啲，但係佢唔係實嘅，即係我覺得都可以嘅，但係佢亦都唔會話太鬆散嗰隻咯。咁呢啲煎肉餅咧，最緊要咧就係佢唔係好油嘅，咁食入口咧你就唔會覺得哇成碗飯咧你唔會覺得話好負擔咁樣咯。咁我覺得係做得幾好嘅呢個飯都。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喺個咧再傳統啲嘅就係豬腸粉，都係香港人一定食過啦，係咪先？豬腸粉，牛豬腸粉，咁我加咗多葱嘅，咁呢份嘢咧都幾靚仔，即係香煎腸粉啦，係咪？咁呢個腸粉咧，我嚟到咧，我驚佢係唔係好夠味嘅。一食完之後咧，我覺得都係唔錯。最主要咧，其實佢嗱上面咧就有啲蛋咧，你去加埋啲蛋啦，同埋呢一個腸粉咧，一定係靠佢嘅煎香，即係嗰個煎出嚟嗰種香味啦，同埋嗰個葱粒啊、蛋啊咁樣加埋一齊食，但係我覺得佢反而個秘技咧就喺個豉油嗰度，呢啲咧係加少少豉油再去煎香佢咯。個豉油咧啱啱好調出嗰個少少個調味喺度啦，咁所以咧未至於即係你會覺得好寡好 dry， 即係見到呢度咧就好多葱，但係講翻嗰個腸粉咧，佢裏邊咧就冇料嘅，即係純粹係齋腸粉嚟嘅啫。如果你話出邊坊間如果我係食腸粉早餐啊嗰啲咧，都會有啲可能係即係蝦米啊、一啲葱粒啊咁樣喺裏邊咧一齊。但呢一個咧佢係真係冇料嘅，即係淨腸粉啊真係。咁所以咧其實香味都頭嗰幾嚿都仲 OK， 但係你一路食落去你就覺得好似缺乏咗少少層次喎，即係冇咗個蝦米啦，冇咗個咬口啊咁樣。最後咧，我哋咧食咗幾樣嘢咧，咁我再嗌多個咧就係呢個咖椰多，係啦，咁呢個咖椰多就25蚊。咁嚟到咧，哇！我最緊要咧就係我第一件事見到咧，即係呢個咖椰多咧係真係比較薄啲喎，即係好似紙咁薄。呢度睇唔睇到？好薄嘅喎，其實呢一度咧。咁不過咧，即係我係打開咧，我都見裏邊咧個咖椰啦，同埋個牛油都幾多，即係佢擺個料裏邊咧都幾多料啦。嗱呢一個咖椰多咧，其實佢嘅咖椰係幾好食嘅，咁同埋咧佢牛油都好香滑啦，溶咗嘅狀態。當時咧我自己真係覺得佢薄嗰啲，咬落去好似有一層好似薄薄嘅餅乾咁啦，覺得。咁所以咧你食入口嗰陣時，你會覺得佢裏邊啲牛油啊嗰啲咖椰都係即係擠翻出嚟嘅。多士即係個麵包咧，俾翻厚少少，咁你食入口咧，即係嗰個層次感啊更加豐富啦。咁我覺得呢間餐廳都
有佢嘅賣點嘅，因為最主要係其實個食物嗰度咧係幾有我哋即係叫香港本土嘅特色啦。咁特別做得好嘅，肯定係嗰個飯啊，即係嗰個窿邊蛋煎肉餅飯啊，的確好好食，因為佢個飯粒係靚，個飯粒靚，豉油係 OK。咁同埋咧就嗰個肉餅都煎得好乾身，好香。咁啊再加埋個豉油啊，上面嘅葱粒，你已經可以想像到嗰碗飯42蚊抵食嘅嗰個飯。我見今日好多人嚟咧都係食嗰碗飯。咁跟住咧我都覺得薏米水都 OK， 好清甜啦，即係個感覺都係唔錯。小籠包咧，我覺得又幾特別喎，即係胡椒湯小籠包，即係呢樣嘢咧真係比較少有嘅，同埋咧又俾佢諗到將幾個小籠包咧擺落去個胡椒湯嗰度嘅，真係幾搞笑。咁我覺得呢個都有少少創意嘅，都係 OK 嘅。腸粉啦，同埋呢個多士咧就相對咧就比下去普通咗啲，佢唔係唔好食嘅，即係比較普通咯。咁所以呢間我都覺得係 OK 嘅，咁啊價錢又平啦，咁啊都係幾廿蚊貨仔啦，佢兩草啊嘛，講到明係咪先？咁所以其實佢都係想以一個即係比較平民啲、經濟啲嘅嘢食咧，就吸引啲食客啦。咁啊，所以今日咧大致上講到呢度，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介紹呢啲比較平民啲、比較 local 啲嘅嘢食啊。如果都支持我嘅，快啲撳個訂閱掣啦，同埋最緊要啦就記住撳埋個啷啷啦。咁啊，同埋有啲咩新餐廳啊，如果你要留意啊，同埋有咩特價嘢，你哋最快知道。呢個先緊要啊嘛，咁啊。咁如果你都譬如有啲咩平民嘢食覺得幾好食啊，或者喂幾抵食嘅，不妨喺下邊留言，我哋繼續傾下啦。咁啊，今日講到呢度，下條片再見，係咁先，拜拜。